珍惜每刻，擁抱生活，喺簡約中揾到心靈嘅幸福。暑假快到啦，唔知大家咧開始預備暑期活動未呢？其實我每次咧諗起暑假咧，都覺得咧都比較煩惱。點解呢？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又希望我啲小朋友可以趁暑假咧又可以唞下。但係我又喺度諗啦，既然咧暑假應該咧都要俾佢哋咧就充實下，咁先至可以平衡噶嘛。所以咧好多時我自己都會去唔同嘅社交平台嗰度咧去參考下人哋睇下咧究竟有啲乜嘢好玩啦咁樣。但係咧去到嗰啲嘅地方咧，又唔一定咧，好似嗰啲社交平台所講，一定係咁好玩喎。我喺度咧問下身邊嘅朋友嘅意見啦。嗰陣時咧，我咧就認識咗有一位好朋友。佢咧就同我分享究竟咧邊度好玩，邊度好玩，甚至咧可以點樣同小朋友玩喎。所以咧我咧就即係請教下佢啦。我發現啦，原來佢自己本身都有2個嘅小朋友，咁同埋咧每去一個地方嘅時候，佢自己都會記低甚至咧我覺得佢每去一個地方都好似一個深度遊咁樣樣，有自己嘅一啲嘅睇法。所以咧今集咧我就邀請咗呢一位嘅嘉賓同我哋去傾下偈，點樣樣咧同孩子去發掘一啲又好玩又可以學到嘢嘅一啲嘅地方啦。好，有請 Family Go 嘅親子遊創辦人阿飛。Hello， 阿飛你好啊。Hello Chris 你好。Hello 大家好，我係 Family Go 親子遊嘅阿飛。Hello 你好啊，阿飛啊，好歡迎你啊吓。我知道好難得咧可以邀請你過嚟咧同我哋去分享，因為我都知道咧你好忙噶又要即係自己工作啦，咁又要去即係去照顧你嘅小朋友啦咁樣。咁但係我知道咧你去即係去揾一啲好玩嘅嘢嘅時候咧，其實都幾有意思嘅吓。咁我想咧未開始之前問下你，喂，其實咧我知道你即係去創立呢個平台都有一段時間啦。咁其實當初點解你會去創立呢一個嘅平台嘅？好簡單分享2句。咁呢個平台其實差唔多做咗10年噶啦。係啦，咁就係我小朋友咧2歲嘅時候，咁我話帶佢出去玩，咁烏龍嘅我咧就去呢一個濕地公園。濕地公園 OK 係啊，冇錯。咁我去咗2次，佢都係閂門嘅，冇開嘅。咁你知我住九龍咧，過去揸車過去其實幾遠下嘅。咁2次都冇門釘喎。咁我就諗，點解我咁大懵噶？有冇搞錯啊？咁樣，即係仲要成家人，即係爹哋媽咪啊，即係我老公啊，一家人去喎，我都可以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原來香港咧冇乜親子平台係 share 呢啲資訊啊。咁我就好想做一個平台咧，一次過我一撳我要咩地區，佢今日有冇開，適唔適合幾多歲嘅小朋友。8年前呢啲平台，10年前呢啲平台係冇嘅。咁我就覺得我想做一個 Open Rise 版嘅親子遊。其實呢個就係我嘅理念。即係都有啲家長等嗰啲都可以回應下究竟呢度有啲咩好玩咧，或者有啲咩地方要留意咧，咁樣樣咁係咪啊？係啦，冇錯啦，即係大家有評分有 comment 咁樣。咁但係當然啦，10年後其實呢個平台我覺得都做得未如我心目中咁理想嘅。咁但係會係 keep 住做嘅一個動力咧，就係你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去成長啦。即係我都覺得冇可能即係靠我一個人嘅力量一日就做好。咁所以慢慢就刀仔鋸大樹咁樣，慢慢儲啦，慢慢做啦，慢慢完善咯，係啊。所以眨下眼咧，都真係經歷咗成10年咯。其實會唔會都陪住你嘅孩子長大咧？其實都可以咁講噶，即係所以嗰種滿足感都係有嘅。即係你睇翻呢啲我同小朋友去過，呢啲我哋經歷過咁可能咧，即係如果可能咧，我聽起上嚟都似好似你第3個小朋友基本上係啊，呢個絕對係啊。咁可唔可以咧又講下，其實呢個小朋友啱啱出世嘅時候咧，即係其實你會有啲咩地方會留意，又或者其實有啲咩要？因為啱啱出世啊嘛，係咪咁咧就可能比較細個。其實咧帶佢哋玩有啲咩地方要留意啦？我覺得譬如話3歲前咧，特別係又未戒奶啦，又未戒片啦，呢
呢啲時候最麻煩嘅。咁所以點解喺我個網站嗰度咧，我就會寫有冇餵奶嘅設施啦。咁有冇即係交通方唔方便？即係例如有冇得泊車啦，的士去唔去到啦？咁呢啲係我嗰個網站度啦，我都會特別註明嘅。所以簡單嚟講，我覺得3歲前最緊要咧係交通方便，幫小朋友換片餵奶，即係有呢啲設施嘅。咁我都想特別推介1-2個地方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中央圖書館，佢係一個玩具嘅圖書館，好啱咧啲小朋友去嗰度玩玩具啊，去爬下又去接觸下啲人啊咁。咁特別喺夏天，你知咁熱啦，其實小朋友都唔想去啲太多戶外地方，你都驚小朋友中暑啦，係咪？係啊。所以呢一個玩具圖書館咧，我覺得就好啱啦。咁就係銅鑼灣個中央圖書館嗰度。咁另外一個咧，免費嘅室內遊戲室，即係 Playhouse 啦，其實都好興嘅。咁大部分都係收費噶嘛。咁但係其實政府旗下咧係有好多免費嘅室內遊戲室，可以俾身高唔超過130 cm 嘅小朋友去玩嘅。係啦，咁我就覺得其實都好啱小朋友咧去嗰度爬下啊，探索下去玩啊咁樣咯。我都去過喎，我記得嗰度好似好多嗰啲好大嗰啲，好似類似積木咁樣咁。當然佢其實好似啲 cushion 咁樣嘅。係啦，冇錯。好似俾啲小朋友去砌，好似唔同嘅堡壘啊，跟住又唔知即係砌條橋啊等等嗰啲咁，都幾好玩嘅，我記得都。係啊，因為佢最特別咧，其實每一區嘅呢啲遊戲室咧，佢嘅設計都有啲唔同嘅，即係佢有啲唔同主題嘅。係啦。咁我自己就中意喺屋企附近嗰啲去就會最方便，因為你又推住 BB 車啊，即係我又費事搭車搭得太遠咁樣。咁所以小朋友細個嘅時候，我都係就近去玩嘅，可能樓下公園啊咁樣。咁有啲家長就樓下公園有乜好玩啊，都悶啊咁。咁但係你唔好忘記咧，一年四季嘅變化咧，對於小朋友嘅觀察嘅都好重要。即係佢又係睇到原來夏天有呢啲花喎。咁但係可能秋冬嘅時候，佢發覺點解啲花可能又唔同咗啊，或者係凋謝咗啊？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探索，我覺得係同佢觀察咧都培養到嘅咯。係啊，都幾有意思喎！即係可能譬如夏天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花可以咧，即係同佢去探索啦。咁你秋天咧即係啲樹葉咪開始落嘅。我記得嗰陣時我都有同我小朋友咧，即係會去執啲樹葉啊，即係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形狀啦，即係唔同嘅顏色咧咁樣。其實呢個即係同佢有時可能喺書本學咧，即係個體驗其實係真係好唔同。係啦，即係我覺得親子遊嘅好處咧，就係五感一齊去用啦，係咪？視覺、聽覺。觸覺，即係唔同嘅感官都會用得到，咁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咁所以我就覺得細個嘅小朋友咧，家長唔需要貪得太遠，或者我要去啲好勁嘅公園啊，係唔需要為咗 po 相俾人 like 而去做呢件事咯。係啊，即係反而係點樣將件事變得恆常化、簡單化。即係我覺得越簡單嘅嘢先越容易去住嚟做咯。呢個真係真正嘅即係親子嘅共享嘅時間咯，係啦，真係。係啦，冇錯啦。咁同埋即係你屋企個環境你又熟悉啦，咁小朋友可能佢個安全感又會多啲，可能願意探索嘅時間又會長啲。呢個咧就係3歲前即係我哋咧要留意嘅地方啊。咁眨下眼咧呢個小朋友咧就大咗咯。咁去到幼稚園咯，咁幼稚園嘅階段又有啲乜嘢要留意啦？又或者有啲咩推介俾我哋嘅家長啊？係啦，咁我覺得幼稚園咧，咁小朋友好多時已經戒咗片啦，咁佢同埋咧佢識多咗朋友。咁我自己嘅小朋友咧，即係我都有同啲幼稚園嘅媽咪啊，同佢啲同學仔咧，其實一齊出去探索。咁我哋嗰陣時咧就好中意即係幾個 family 啦，咁就可能租架車咁一齊去農莊去玩啊。不過當然而家夏天可能就未必適合啦。咁但係我覺得秋冬去農莊啊，去譬如摘香蕉啊，去摘士多啤梨啊，即係呢啲對於小朋友嚟講都係好好嘅探索咯。咁但係如果你話而家夏天咧，我真係覺得係圖書館，博物館。室內遊戲室啦，係啦，博物館係啦。咁你知各區都有好多博物館啦，咁同埋佢有一個係俾 family 嘅門票嘅，咁你一年係100蚊，咁一家4口已經係可以全年去政府呢啲博物館去入去玩嘅啦。咁我就覺得非常之抵咯。
哦，我記得好似咧，有一個家庭計劃嘅，就好似可以申請4張，即係一個 pass 咁嘅，即係一個證係啦係啦吓，咁啊係啦，咁佢有4張證你嚟嘅。啊，我記得早排甚至好似有唔同嘅公仔，我記得係啊，即係佢都吸引人去咁樣咯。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好有意思啊！啱啱咧聽你分享咧，就可以夾唔同嘅一啲嘅家庭咧，咁然之後跟住一齊去玩，我覺得即係嗰個互動其實都幾好喎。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幼稚園階段嘅小朋友啦，咁好多時去到而家小學，我哋繼續係聯絡㗎。咁你諗，其實大家都識咗差唔多10年8載咁樣，即係關係好好啊。咁大家小朋友啊，即係又玩得好埋，咁啲媽咪有好多嘢傾喎。咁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團體嚟嘅。係啊，因為去到小學同啲家長，反而我自己就冇咁即係好似幼稚園嗰陣時咁熟悉啦。即係可能小朋友嘅 schedule 又唔同咗啦，即係可能又要補習啊，又要去學嘢啊咁。相比係幼稚園係難約好多咯。幼稚園始終個時間就比較即係鬆動啲啦，即係同埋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即係一個幾好嘅回憶嚟嘅。我覺得呢個係啊係啊係啊，冇錯。咁所以我覺得係建議家長即係結伴同行啦，即係玩啲志同道合嘅家庭咁一齊去玩，一齊去探索。係，呢個我好奇，我想問下，其實會唔會可能有時咧，大家夾嘅時候，即係我又想去嗰邊，但係有啲又話唔 OK 喎，即係有啲衝突嘅時候咁樣，會點樣處理啊？其實我哋就少啲嘅，因為我哋係啦係啦，咁啱我哋幾個 family 嘅老公都係唔係放星期嘅6日嗰啲嘅，係啦，咁所以變咗我哋全部都係好似偽單親家庭咁樣就我中意你呢個句子媽媽湊住啲小朋友去玩咯，即係爸爸係唔會出席嘅，基本上。即係啲爸爸就少啲。咁爸爸要搵錢啊嘛，係咪搵錢俾你哋消費啊嘛？冇錯，係啦。都理解嘅。不過我又覺得即係就算即係有衝突都好啦，咁咪可能今次就去呢度，咁下次咪去另一度咁樣咯。即係俾孩子多啲唔同嘅探索嘅機會，其實都係好嘅，我覺得。係啊，同埋小朋友佢慢慢就係搵到佢個 playmate， 我覺得呢個都好重要嘅。咁我覺得另外一個幼稚園階段咧，即係我曾經買過嘅主題公園年票咧，就係海洋公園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地方，俾小朋友去放電啦，去睇下啲動物啦。咁因為入邊嘅動物咧，你又可以去圖書館借翻相關嘅書喎。咁我就覺得呢個成個主題咧就會好正啦。即係喺個書本裏邊咧，即係睇咗一啲嘅動物啦，即係有一個基本認識啦。咁到去親身咧，然之後跟住去接觸嘅時候咧，發現係咁樣，即係真係有一種叫做跳出書本嘅感覺，同埋始終你睇書同你實物見係個感覺係好唔一樣噶嘛。冇錯吓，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小朋友細個啦，我哋即係有同佢買年票嘅一個地方，咁我覺得都值得嘅。係啦，好玩嘅，同埋係啦。係 OK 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幼稚園嘅階段啦。咁眨下眼咧，跟住就上到初小咯，小1至小3咯，即係比以前更加活潑啦，同埋咧即係識嘅嘢更加多啦。咁其實玩嘅時候有啲咩要留意咧？或者有啲咩嘅推介俾我哋咧？係啦，咁我覺得去到初小階段，其實地方都係不外乎博物館、圖書館，咁夏天可能去下沙灘啊，冬天又去下行山露營啊咁。咁但係多咗嘅咧，佢哋個年紀可以參加一啲參觀嘅活動啦。係啦，即係譬如話博物館，佢好多時候有啲參觀活動，你係可以預早報名嘅。咁呢啲活動咧，我就覺得小朋友係可以去參加去體驗一下啦。例如上次咧，我就同小朋友去咗一個香港電台，佢係推廣中國文化嘅活動，咁係去整毛筆嘅。咁我覺得呢啲活動咧，對於小朋友嚟講，就係又動手啦，係咪又吸收個知識啦，又知啲毛筆嘅歷史係點樣啊？咁我覺得係好玩嘅。係 OK，整毛筆我都未玩過喎，係咯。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去留意呢啲活動咧都好緊要。咁其中一個咧，當然係可以留意我哋嘅平台嘅介紹啦。咁另外一個咧，即係我自己就會喺 Google 去 search 一啲 news， 係啦。咁你知 Google 咧，佢可以去訂閱一啲新聞嘅，係啦。咁我就有啲 keyword search 咧，就係親子遊，
跟住親子行山，咁呢啲就係我嘅一啲 keyword search 啦。咁所以每日 Google 就會 send 呢啲嘅電郵俾我啦。咁佢就會將個報章上邊有呢啲 keywords 嘅新聞咧，全部 email 晒俾我。咁我就會睇下有冇啲乜嘢啱我啊，咁樣啱我小朋友。咦，咁行山即係對初小嚟講有一啲咩嘅推介啊？原來係咁，我最建議咧就係去西貢獅子會自然教育中心嗰度去行啦，係啦。咁嗰度行山咧，嗰啲路係好簡單得嚟，佢有好多咧隱藏嘅嗰啲小動物喺入邊。咁啲動物雖然係假嘅，咁但係我覺得對於初小嘅小朋友咧，去揾啊，去睇啊，就好正啦。即係有個即係探索嘅意味啦，亦都咧即係亦都有個驚喜喺度你喺度啊，咁樣咁係咪啊？咁同埋咧，佢入邊有個農莊咧，係一年四季都會種唔同嘅嘢。係啦，即係例如馬蹄係點樣啊？即係我記得好深刻，我個仔咧唔覺一腳踩咗落去個馬蹄個氹入邊，哇！成對鞋都污糟晒。咁但係佢就會記得原來馬蹄咧係喺啲水入邊長嘅。咁我就覺得其實一啲好好玩嘅一啲體驗咯。咁佢就知道原來呢啲瓜係咁樣啲番茄係咁樣。咁佢就自細就會睇得啲農莊入邊啲食物係點樣嚟啦。咁阿媽咪嘅體驗都好深刻啊，因為你要幫佢洗鞋啦，清潔冇錯啦。咁所以咧去玩最緊要就係點啊？多一套嘅後備衫係好緊要。係啊，可能未必係一套可能係咪啊？即係如果夏天的話，可能都要兩套。係啦，即係譬如話鞋，你又好難話帶多對鞋噶嘛。咁但係咧有時咧即係譬如做媽咪，可能都會帶啲女性嘅衛生用品啦。嗰個都救咗我個仔，因為佢有一次真係成對鞋又踩咗落個水凼度。咁嗰啲可以幫佢吸水咧，咁就可以做個鞋墊去到用啦。咁所以就係媽咪永遠都有個百寶袋啦，咁我可以變到好多嘢出嚟幫佢嘅。咁但係呢啲就變咗一啲好搞笑、好開心嘅回憶咯。即係就算大個咗，佢自己都會記得咯。即係有時百厭啊，有時點樣咁，係好玩、好開心嘅回憶咯。會夏天咧，沙灘又有啲咩推介啦？其實沙灘咧，我次次都係去屋企最附近最近嗰個。咁但係當然啦，我哋有時都會去西貢嗰邊啲沙灘，咁就貪佢咧，其實人少啲。係啦，譬如話白立灣啦，咁我哋呢個其中去過一個沙灘，咁當然就會遠啲。係啦，咁你就路途咧就要坐小巴去到西貢，跟住再轉的士，係啦，咁去到白立灣嗰度，咁落咗車可能仲要行10零分鐘。咁但係去到個沙灘咧就好正啦，因為人唔多，咁你就變咗係喺嗰度玩一整日啊，玩半日啊咁樣。咁另外就係海下灣，我哋都好中意嘅。係啦，咁海下灣嗰度咧，其實係俾人去做獨木舟。咁但係我哋通常就冇玩獨木舟啦，因為即係如果我一個人帶住兩個小朋友，我係唔會做啲咁危險嘅嘢。咁一定要爸爸啦，或者多啲人咁一齊先即係出海啦。有個即係互相睇住支援咁樣。係啦，即係有個照應咁樣。咁如果我自己一個人，我通常都係簡單可能海下灣淨係食啲嘢飲啲嘢，咁跟住佢哋即係落水踩下水，玩下沙咁樣，已經好夠噶咯。對於小朋友嚟講。係，同埋有時可能去一啲嘅沙灘咧，即係譬如有一輪咧，好似興係掘嗰啲蜆，係咪啊？即係嗰啲咁樣咁，都幾好玩嘅。嗰個喺大澳嗰邊係啦，咁就係水口村係啦。咁我哋都有去過嗰度嘅。咁當然係掘呢啲咧，就係建議大家都係保護環境啦。咁掘咗嗰啲，其實又放翻低就會好啲，係啦。咁我哋都唔會話攞嚟食用啊。咁最緊要係俾小朋友去睇下。咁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哋就見過有啲大學生咁樣喺嗰度做啲 research。咁我個仔咧就好好奇，佢就會問哥哥你哋做乜嘢啊？咁即係佢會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又會問下啲問題啊。即係我覺得培養佢個好奇心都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咯。係啦，咁我哋又會參加一啲海豚學會，佢哋出海嘅活動去睇海豚啦。即係原來你知原來香港係睇到海豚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家長可以多啲留意
政府一啲唔同嘅網站啦，其實好多時呢啲係資助嘅活動咧，都係唔使錢嘅。咁呢啲過往我哋都會經常去參加，係啦。咁最緊要就係你個資訊要夠快，咁因為呢啲報名真係好快就敷咗咁樣。我有時我見即係阿金媽都係吓，即係哇，即係要報住咩5點咁，然之後跟住好咁樣，我見到都係啊，冇辦法，因為呢啲免費嘅名額又唔多，係啦。咁又或者咧，就可能係即係家長開始有個預算啊，譬如而家高小嘅階段啦，咁我自己就都有揾一啲去帶戶外活動嘅導師，係啦，咁同啲小朋友去參加活動。咁順便咧，又製造一啲親子時間，同另外一個即係仔女咁樣。譬如話我個女，佢咧就會同個導師出海或者去做乜嘢去玩成日嘅佢哋呢啲活動。咁啊，跟住我同阿仔咧就會有一啲單獨相處嘅時間。咁我哋又會 plan 下我哋兩個嘅行程咁樣。咁我覺得呢啲其實對於屋企可能有幾兄妹啊，即係兩兄妹嘅家庭啊，咁係重要嘅，係啦，即係大家都有啲 quality time 俾相互咯。係，即係又唔會話，即係等間偏心邊個等等嗰啲咁樣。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啲單獨相處嘅時間都緊要嘅。咁啱啱咧，我哋咧就講咗初小階段咧，究竟有啲咩地方即係值得去啦，同埋留意啦咁樣。我又想問下阿飛啊，你又覺得高小會唔會即係都相近，定係話即係都有一啲地方可以即係補充下咧？如果係俾高小嘅係，我覺得其實去嘅地方就差唔多噶啦。咁但係咧，大咗個小朋友你都知啦，正如你所講，佢哋開始更加多嘅自我意識。咁即係唔同細個嘅時候，你話去呢度，佢就好啊去呢度，去嗰度好啊去嗰度。開始佢哋有自己嘅諗法、自己嘅睇法、佢哋嘅喜好。係啦，即係要投其所好啦，可能要係啦。我覺得呢樣嘢都緊要嘅，係啦。咁即係可能去一次佢想去嘅地方，譬如我個仔咧，佢中意咗去灣仔個玩具街去睇嗰啲玩具，係啦。咁我自己其實就好麻麻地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又要尊重佢嘅喜好，咁有時就會有去下你想去嘅地方，咁跟住可能順便又去下我想去嘅地方咁咯，係啦，即係大家都要互相去遷就啊，咁樣樣咯。即係比較自主啲啦，咁所以個興趣咧又會比較大啲咁樣樣咁。係啦，即係我覺得如果佢自己主導嘅話咧，咁佢自己參與度就會高啲咯。咁但係如果有時強迫佢去啦，可能個效果就不如理想啦。即係可能我諗未至於全程黑面嘅，但係可能就又嫌呢樣又嫌嗰樣咯，咁變咗成個即係旅程就可能冇咁愉快咁樣咯。阿妹妹咧會唔會有啲即係特別嘅喜好啊？阿哥哥就中意玩具啦，係啦。阿妹妹咧係咧，阿妹妹中意食嘢噶。係啦，咁所以係啦，我哋就兩母女咧，我哋中意探索啲香港啲甜品店噶，係啦，即係佢好中意食嘢，咁所以我哋有時就去下啲舊區啊，即係我發覺，譬如新蒲崗啊、觀塘工業區咧，原來好多啲小店係幾好噶，係啦，咁我同我女咧就中意有時睇下 Google 地圖即係介紹，呢度有啲咩好嘢食啊，咁我哋就會去尋找美食嘅，係啦，咁呢個係我同個女會比較會做嘅嘢咯。女孩子都中意啲靚啊，同埋食嗰啲嘢比較多啲吓。男孩子係中意啲即係探索啊、機械啊，所以啲玩具啊嗰啲，佢哋就會比較有興趣多啲。係啦，同埋女仔佢係主動會要求你影相啦，即係擺晒 pose 啊，即係你影我啦咁。男仔嗰啲咧就係喂，影完未啊？你唔好搞啦咁。咁所以阿哥嗰啲咧，好多時我可能就影個頸、影個背影多啲嘅啫。係啦，咁阿妹嗰啲咧就哇，好似幫佢影寫真咁樣，好多 pose。喂，你幫我影啊，媽咪，我要影呢度，我要影嗰度。咁兩個完全唔同嘅性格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呢方面，即係大家都要尊重小朋友，即係滿足佢哋嗰個需要咯。係啦，可能阿媽咪都好開心啊，你係啊，冇錯。媽咪都中意啲靚嘅嘢係咪啊？係啊，我自己就都好中意同阿妹周圍去尋找美食嘅。係啦。OK。咁有冇啲其他啲地方我哋需要去留意下咧？即係如果真係呢個親子遊，除咗啱講嘅一啲即係基本嘅用品即係要預備多件衫，又或者可能等等之外，會係咯，有啲乜嘢我哋需要去留意啊？仲有？我覺得如果譬如話一家人嘅時候咧，即係大家可以 plan 一啲
少少時間，可能全日嘅譬如話離島遊啦。咁我覺得愉景灣啊、大嶼山、大澳呢啲都係幾好去一日遊嘅地方嚟嘅。係啦，咁如果小朋友大咗咧，咁可能就同佢去加埋一啲零用錢啦，點樣去 manage 啊？可能我哋今個全程我哋淨係用幾多錢啊？係啦，即係譬如話我哋出去食飯咧，我有時同阿妹就講啊，你知而家食嘢都唔平，咁我就我哋咧2個人食嘢唔好超過200蚊啊，咁所以咧你就要喺200蚊之內咁樣去嗌嘢食啦。係，咁有時即係其實都訓練到佢計數啊，即係佢自己就會去比較去取捨啦。咁如果你樣樣嘢都滿足佢嘅時候咧，即係我覺得小朋友可能佢對金錢就冇乜太大嘅感覺啦。咁同埋我有時就會俾定零用錢嘅，即係佢如果要飲嘢啊，即係如果想買雪糕啊，咁呢啲就自己零用錢去俾啦。咁變咗佢哋有時就會孤寒啲，咁算啦，都唔係阿媽請嘅，我飲水得啦咁樣。係啦，咁佢哋都會識揀嘅，我自己就會覺得。咁所以有時即係呢啲親子遊嘅環境啦，咁俾佢哋去自己去用下零用錢，都係一個好嘅一個選擇咯。我自己係有時可能點嘢食嗰啲，跟住佢揀完咗之後，咁跟住叫佢計埋數嚇，究竟要俾幾多錢，找幾多錢？其實呢個都係真係日常生活裏邊嘅一啲即係學習或者一啲嘅體驗咯。呢啲係啊。咁頭先我都講過啦，咁小朋友想佢哋去多啲探索嘅時候咧，我自己都經常去報名參加世界自然基金會咧，佢哋有啲 workshop 有啲活動，我覺得幾好嘅。係啦，咁我覺得大家可以留意佢哋嘅網站，因為佢哋有一啲唔同嘅即係活動俾啲家庭去參加，我覺得係相當好。咁例如海下灣啦、米埔自然保護區啊、圓洲仔啊呢啲地方咧，其實係好適合親子去嘅。咁我覺得小朋友即係家長可以留意一下咯。係呢個都真係一個好好嘅推介呢一個嚇，即係我哋又喺屋企裏邊啦，咁亦都可以即係走出去嚇，咁可以咧俾孩子去探索呢一個世界咁樣樣。冇錯，係啦。咁而今年咧呢一個即係我幫佢賣少少廣告咧。喺政府咧，咁佢哋賽馬會有一個叫探遊券嘅東西，咁就係 for 12歲以上到18歲。咁啱啱我小朋友咧，佢今年9月都12歲啦，所以佢都可以報名去參加呢啲活動。咁呢個探遊券咧，就係俾小朋友可以俾一啲錢上面嘅資助啦，佢去睇一啲演唱會啊，或者係一啲表演啊，咁有一啲錢銀上嘅資助，咁同埋咧都俾一啲免費嘅 workshop。咁當然每個小朋友就參加一次嘅啫。咁我個仔咧，佢就參加咗噴畫，係噴油漆畫。咁我就覺得又幾特別喎，咁樣咁佢就都幾中意呢個活動。咁我覺得大家家長可以留意一下。咁你 search 探遊券，咁你就會揾到佢相關嘅資訊噶啦。好啊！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活動啊，即係可以俾佢哋咧，即係從生活中裏邊嘅學習啊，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探索咁樣樣吓。係啦，冇錯。好啊，咁多謝阿飛同我哋嘅家長咧分享咗吓，即係由幼轉到小學吓，甚至咧更加大嘅時候咧，究竟有啲乜嘢可以咧就去旅行嘅時候，我哋咧亦都可以咧就係同我哋孩子有一個好好嘅學習。咁亦都咧，即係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分享咁樣樣吓。係啦，就多謝你吓。咁我想問下吓，點樣可以揾到你啊？如果啲家長想知多啲資訊的話，好，咁大家咧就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啦。咁就係 familygo.com.hk 係啦，family 家庭啦，一齊去玩嘅，所以係 GO 嗰個 familygo.com.hk。咁最後一個大嘅總結啦，親子遊最好嘅咧就係。大家要眼到心到，咁所以咧放下手機陪孩子一同去遊玩就最好啦。呢個真係非常之重要啊！即係咧有時咧我哋都減少被電子產品嘅一啲嘅即係牽引啦始終咧孩子係我哋最重要嘅人我哋多啲即係可以同佢哋嘅相處咁而咧即係旅遊咧旅行咧其實就係一個最好嘅時機啦冇錯。
好，咁多謝阿飛同我哋分享，咁我咧都會將阿 Family Go 嗰個嘅網址咧就放喺下邊嘅吓，咁啊如果想知道更加多嘅資訊的話咧，都可以咧就係去瀏覽呢一個嘅網址吓。咁好，咁我哋今日咧講到呢一度啦，咁就多謝大家嘅收聽，咁下一集再見大家，好，拜拜，拜拜。